嗨，大家好啊！上兩集我哋講到生命嘅變質同神嗰種唔划算嘅救贖，但係你有冇諗過救贖係咪就等於完結呢？當然唔係啦，赦免其實係一個開始。神最終嘅目的並唔係要我哋成日覺得自己係一個罪人，而係要恢復我哋起初最好嘅樣式。哥林多後書5章17節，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其實呢個新唔係要我哋即刻變到好完美，而係神要我哋從變質嘅生命當中注入新嘅生命力。好似你以前可能好容易發脾氣嘅，神就會更新你，令你變得溫柔。你以前或者好容易憂慮嘅，但係神就會更新你，令你得到喜樂同平安。呢個就係福音帶嚟嘅真正嘅盼望同喜樂。朋友，唔好再停留喺過去啦，你準備好同神一齊開始呢個日日更新嘅美好旅程嗎？不如我哋一齊禱告啦。阿爸天父，我好開心啊，因為我發現原來救贖唔係一個終點，而係我人生一個充滿喜樂嘅開始。多謝你啊，唔單止赦免咗我，更要帶領我走到一條更新嘅旅程，令我重新活出你起初創造我嗰份嘅美好。天父啊，我知道我呢家係唔夠完美嘅，但係我唔會再怕啦，因為你嘅話語已經應許咗我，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都變成新的了。多謝你啊！從前我任性，想點就點，但係你喺我生命當中不斷注入新嘅生命力俾我。我好期待每日嘅開始，因為我知道你嘅恩典每日都係新㗎。求你繼續帶領我，令我呢一份從你而嚟嘅喜樂，能夠透過我嘅影片、我嘅說話去感染身邊每一個人，讓佢哋都可以睇到呢份真正嘅盼望。阿爸天父，我已經準備好啦，今日我要繼續同你一齊開始呢一個日日更新嘅美好旅程。多謝你呢一份充滿喜樂同盼望嘅愛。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之聖名祈求，阿門。